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係李 Sir。咁我呢條片咧就係講關於 DSE 2014年嘅卷1第6條，關於 percentage 嘅問題。嗱，我哋一齊攞支熒光筆揀低啲 keywords 咯喎。咁嘅題目就係話咧有個 mark the price of 一件物件啦，咁而家就係個玩具啦，就係255蚊。就話而家咧就賣出喺一個 discount 就係40%，就係按個 mark the price 嘅。咁啊叫你揾翻個 selling price，OK？而 B part 就俾咗個 percent profits 你，就係2%，就叫你揾翻個 cost。好啦，呢條題目咧，我哋又翻嚟呢啲3個圈圈咯喎。首先而家我哋個起步點喺邊啊？我哋起步點咧就喺個 mark the price 度，因為 mark the price 係255蚊啊嘛。咁即係呢度1啦，我哋起步點。我哋俾咗個 mark the price 之後咧，我知道咧佢個 discount 有個 discount， 咁你知道係減㗎啦，減咗40%。就得到個 selling price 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而家就正問你個 selling price。咁呢個好簡單啦，之前都有講過嘅，就係咧個關係就係 M 咧，我當呢個 C 啦，呢個係 M 啦，呢個係 S 啦。咁 M 咧 ，S 咧就會等於 S 咧就會等於由左至右咪又等於 M 乘以1減翻個 discount 嘅 percent 嘅。咁就好似即係其實好似減少 decrease 咁樣啫嘛，係咪啊？減少係咪？咁所以好簡單嘅啫。咁對 selling price 咧，就其實就 S 咧就等於255乘以1減翻40%。咁 S 咧就會係等於翻幾多咧？係啦。撳下計數機153蚊 ，OK， 咁所以對 selling price 就153蚊啦 ，OK， 好，咁呢個 A part， 好 B part 咧就話叫你話俾你聽個 profits percent 就係2%， 叫你揾翻個 cost 喎。嗱好啦，首先而家我哋有個 profits percent。中間咧呢度係個 profits percent 嚟嘅，即係 C 賺到個 profits， 即係增加咗正啦，就2%。但係問題係而家咧個關係咧應該係 C 增加咗2% 得到 S 嘅，應該係 C 增加2% 變做 S。但係我哋冇 C 喎，咁我哋點樣去增加2% 啊？反而我哋有 S 嘅，即係話咧我哋今次個問題就係由右手邊走翻去左手邊，同樣地，我哋個方法咧都係用翻方程啦，就係 S 咧，其實係 C 咧就增加咗2% 嘅，即係個 profits percent 啦。我哋叫 percent profit 啊，簡寫啲啦，得唔得？咁只要我哋列到條方程咧，用移項嘅方式就計算到㗎啦。咁點移項啊？首先你叻咗先，因為冇 cost 啊嘛。Let the cost be C 啦嚇。咁即係話咧 S 咧，即係話呢個 S 啊，153咧就等於 C 乘以1加2% 啦，因為 profits percent 係2%係咪？咁左右調轉啦。咁所以 C 咧就會係等於除過嚟啦。咁你記住呢個1.02喎，唔好寫1.2喎，呢個2% 嚟㗎，0.02嚟㗎，1.2就錯啦，1.02。咁除完之後咧，發覺呢個答案咧就會係150蚊，150蚊，所以 the cost is 150蚊啦。得唔得 ？OK， 咁都合理嘅。佢成本係150，而售出就153，咁咪增長咗3蚊咯，咁咪賺咯，係咪？咁有啲同學仔就可能會問啦，阿 Sir， 咁可唔可以將呢個數值減2% 變成呢個啊？唔得嘅喎。嗱，我再解釋多次啊。如果你嘅計算方法係153乘以1減2% 嘅話咧，呢個2% 咧
係會乘咗153，即係話咧係呢度裏邊嘅2%，呢度153嘅2%。但係事實上，我哋呢條公式裏邊睇到就係、個2%係屬於 C 嘅，即係 C 嘅2%，而 C 嘅數值係150啫嘛。150嘅2%同153嘅2%個數值係咪唔同啊？咁你減咗出嚟或者加咗出嚟，咁咪會有唔同咯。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去處理嘅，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去處理，就要用翻我哋嘅方程由左去右，由左去右。不過就用方程去處理啦。其實呢個都係由左去右用方程，不過咁啱我哋計嘅未知數喺左邊，右邊就有晒，咁咪照寫就得啦。今次呢個就要移項嘅，得唔得？嗱，文憑試幾多時候都會考呢樣嘢㗎嚇。OK，咁短片就去到呢度啦。